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，手頭上乜都冇，點解咧？因為有條好利嘅片咧，琴晚已經拍咗啦。我咧就還翻架車俾阿神經漢嘅時候咧，同時識得佢其他朋友，包括一個叫神秘人 L 啊。神秘人 L 咧就帶咗一架1:8嘅 R34金屬遙控車啊，裡面咧仲有好多其他特別嘅裝置咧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呢架車咧，我從來未見過係咁樣嘅，好似一架象真嘅車，但係咧亦都係一個遙控車。好特別嘅，竟然係國內嘅一件產品嚟㗎嚇！即刻同大家分享。要轉窗路。嗱，喺柴灣嘅某地點咧，其實有人咧係會靜靜雞夜晚黑放遙控車嘅。咁你諗都諗唔到啦！你睇下3-5支幾咧喺度，仲要試一啲咧限量版嘅保時捷啊934 50週年。咁當然個殼咧就係舊一款嘅，不過個車架咧聽講係新。好，而家咧就有個神秘盒，有個神秘人咧就打算打開呢個盒嘅。咁裡面咧竟然係一個1:8嘅遙控車啊！咁我一路訪問佢，一路佢會解答我嘅疑難啊！我就完全咧對呢啲嘢咧冇認識嘅。咁原來咧有啲即係我哋祖國嘅發明咧，就係一架全金屬嘅一架遙控車啊！呢個係1:8嘅。咁其實價錢咧，喺呢度就唔講即係透露字啦。但係其實咧，我覺得係好抵嘅。點解咧？因為連呢個殼咧都係金屬嘅。咁而家就由車主咧展示下點解需要一個咁嘅盒咧。聽講係一個細路仔嘅重量嚟嘅。而家我試下拎，哇，係好重量啊！我諗10 kg 咗，18、係啦。咁咧，佢唔單止咧就係會有係行得嘅，仲要咧係象真嘅。係咪有咩特別嘢啊？其實咧就做晒所有精彩嘅嘢就應該係車頭，哇！開啦！你會以為呢個係一個靜態模型，咁啊大錯特錯啊！呢個係一架遙控車嚟嘅。咁呢個應該係喇叭嚟㗎，係咪？呢個係喇叭嚟嘅。呢個喇叭嚟嘅，係。咁就係啦，會有聲啦。係。咁就軚盤會喐啦。軚盤會喐嘅，即係行緊嘅時候會轉嘅。軚盤會喐。係。波棍會喐。係。手掣輕迫都會喐，咁個人就係跟住嗰啲嘢嚟喐嘅，冇錯啦。仲有佢嘅即係我腳踏都會喐嘅。OK，咁即係個隻腳就黐住個腳踏，跟住佢就會好似有踩油嘅動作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晾高架車就睇到啦，行緊嘅時候當然難睇啲，但係咧就其實嗰啲嘢喐咧就引到呢個人都喐嘅，咁呢個人應該就係自由喐動嘅。哇，厲害！咁嗱，你話轉波啦，其實呢架車有波轉嘅咧？係有1、2波嘅，一個快波一個慢波咁樣。係。咁不過就唔似田工嘅貨車咁樣行緊轉1、2波，佢就貨你係停咗轉咗 OK， 跟住慢慢嘅，跟住我想快啲嘅，咁我就轉翻做一個快波快啲嘅。咁你依家有冇4輪轉向㗎？呢個係有4輪轉向嘅，仲有4輪轉向嘅添。跟翻 GTR。呢個係 R34嚟嘅，係啦。咁即係我孤陋寡聞啦。原來呢啲車有4輪轉向嘅，當然有啲人咧就改咗佢就冇咗4輪轉向啦。咁但係 R34咧呢架咧就原汁原味地有4輪轉向嘅。咁個車頭呢個車頭裡面嗰啲嘢都有啲改顯嘅喎，係咪咧？係啦，咁啊其實都跟都幾足下㗎啦。咁我哋會做翻個頂巴啦，頂巴係啦。咁同埋支避震咧，咁我哋有得校嘅。咁校幾粒掣咧就校軟硬。校軟硬添。係啦，咁就放你唔同地下。咁仲有埋 turbo 嗰扎嘢嘅。係啊，咁就象真件啊，turbo 啦。犀利。咁就佢仲有個特別之處就係佢哋不嬲都整開就係個風扇。係，即係個風扇都會轉嘅。向打橫幕啊，嗰度係會有個像好似皮帶碌咁樣帶住成組嘢一齊轉。係啊，就仿真車咁樣轉法咯。咁但係呢架車唔係引擎車嚟㗎，係電車嚟㗎。咁但係佢係有引擎嘅聲音嘅，係咪咧？等陣就裝埋電。犀利。試一試，聽下。
咁即係話咧，佢個電咧唔單止我嚟行嘅車啦，仲有好多嘢推動嘅，係咪有水撥㗎呢個？呢個就冇水撥，呢個係冇水撥嘅。呢個第二架先有水撥。係啦，呢個就普通嘅，就玩。係，不過頭先呢個就風扇就會轉嘅。風扇裡面嘅風扇會轉。係。仲有啲咩喐動部分？仲有喐動部分就係嗰啲，即係頭先嗰啲轉彎啦，油門啦，呢架就少啲嗰啲 detail。同埋轉波都會喐嘅。轉波係啦，轉波波棍到時等陣再喐俾大家睇下。犀利！原裝呢條車胎咧就唔係 laser 嘅，但係一樣有嗰個 Nismo 嗰個貼紙啦。但係咧而家呢一個咧，佢有另一套車胎咧就 laser 咗喺呢度，咁所以咧摸落去咧係有粒突嘅。咁仲有呢個氣嘴胎嘴喺度嘅，咁原本跟車嚟已經有呢四個，定係另買咧？另外嘅，咁其實呢個係 special 做出嚟嘅。另買嘅，另做嘅。做嘅係冇得買嘅。哇！咁但係又有另一套胎咧，點解？另一套就係 BBS 嘅 Link。改件嚟嘅。改件，咁呢個 Link 咧，嗱而家呢個光源睇下咧，係中間金色，出面銀色嘅，真係學足 BBS 嘅。哇！犀利，真係咁。犀利，而每一個呢啲 Link 都係金屬 Link 嚟。OK， 咁啊唔係我哋要玩開嗰啲車可以發現得到嘅嘢啦嚇。我哋嗰啲通常都係膠 Link 啦嚇，呢個全部係唔同㗎，係啦，好犀利。好啦，趁住咧車主喺度入電嘅時候咧，我又拍低下佢點樣入電咧。原來仲可以接燈嘅。接燈。喺電就放喺尾箱。車尾箱。電變接收。升組就擺晒喺度。係。咁都可以容易啲修理。係。即係容易整啊。係啊，方便啲一次過整。OK，原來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成個電。咁當然你就唔可以要求佢係好快啦嚇，但係象真嘅嘢就唔同係咁講法啦。象真嘅嘢我哋就。呢個幾多瓦？呢個係3 cell。3 cell 嘅都係啦。點解要3 cell 咧？真係考究。咁而家車主咧，即係我好有幸啦，車主就試車俾我睇，我都諗唔到啊！初嚟嘅咧係即係諗住食飯做第二樣嘅，咁呢位車主咧真係好唔話得。咁遲啲會介紹呢位仁兄啊，我哋暫時叫佢做神秘人 L 先嚇。咁我再問下佢可以點稱呼佢？除咗神秘人 L 咧，有人咧就叫做西毒嘅，咁啊梗係有啲原因啦，係嘛？OK 嗱，依個有引擎聲，個 pulley 開始喐㗎啦，已經。咁睇試波就而家就開翻少少。見到啦，見到好清楚。係厲害。suppose 應該喐嘅，不過真係係。鬆個風扇嗰個帶鬆鬆地啦。係。咁呢個車主咧就真係要自己砌嘅，就唔係成架車買翻嚟就係咁啊！咁所以佢話就砌咗1個月。咁但係哇厲害！咁呢個當然係喇叭嘅引擎聲嚟。咁喺追求速度嘅之餘咧，呢個車咧追求象真。有腿啊！幾犀利！有響安嘅，咁聽講咧就係幾多個 channel 啊？總共呢個10幾10幾個 channel。咁咧我又唔知道咧，車主係咪擠咗2個接收落去？呢個2個接收嚟嘅。係2個接收嘅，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實在太多嘢接駁啦。係啦。咁如果用2個接收咧，就反而啲接駁嘅電線都短啲啦，就唔使搞到成架車都係電線啦。犀利！好啦，咁我哋可以哇做咗啲哇乜殺死人！叫做黑人憎嘅得。係啦。咁呢個 option 嚟㗎啦，係啊 ，option 嚟嘅 ，option 嚟嘅，咁之後好，咁啊仲有其他燈嘅其實。嗱，你邊個角度覺得特別？你話俾我知，我而家淨係見到一個角度啫喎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先介紹咗個好啊轉波先啦，咁啊轉波兩邊嗰個波棍。OK，好，我哋就試下轉啦。哇！厲害啊！
OK，係啊呢隻耳波嚟嘅。厲害，好啦，咁輪到咧啱啱個公仔個手嗰度咧個手掣嘅。係。 OK，睇到手掣。係，即係個迫力啦，即係 handbrake 啦，handbrake 係啦， OK，係啦呢，個會喐嘅。哇！佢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埋。即係呢架車嘅迫力咧都有碟剎嘅。就冇碟剎嘅，就當照好似平時。用電嘅 shot 嗰個，但係佢就有個象徵係。啲嘅碟剎。咁個標板係有燈嘅，哎呀殺死人啊真係！係啦，標板有燈嘅。OK，好啦，咁我拎開個公仔先，咁俾你睇下嗰個腳踏。咁咧會係會喐嘅腳踏。呢個係油門啊，係啊，有門。係力厲害，係啦。咁極力字都有。係幾字都會喐嘅，如果你先玩。哇！係啊。哇！我係自動波牌嚟嘅，我哋知道咧得2個掣啫，佢有3個掣嘅，係啦，即係運波人先知啦。有油門、極力同埋迫力嘅嚇，3個掣都會喐，犀利。轉個軚嚟睇下。好，睇轉下軚啦。厲害。OK，而家暫時係一個普通嘅轉向。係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有埋4輪轉向。係啦，嗱真車咧，我今日先知咧，原來 GTR 咧 R32咧已經有呢個裝置啊。咁而家呢個34當然係有啦嚇，咁啊4輪轉向啊，犀利厲害。嗱，我哋轉個角度咧，就見到個車底啦。個車底一啲都唔會簡單咗，唔馬虎嘅嚇，見到晒有晒中軸啦，有排氣管啦。哇！原來仲有 double wishbone 嘅，係啦，佢真係跟真足真車嘅。轉向嘅位置都有 tie rod 係啦 pinion 嘅方式去轉，咁佢就靠一個 servo 轉動呢條軸，跟住就再轉呢個齒輪啊，算咩嘅？做到呢個佢轉到彎就係咁樣啦，真係象徵式咁樣。仲有豬腸去包住嗰啲波頭位嘅，係啦，犀利。係嗱，呢條就係引擎叫做引擎走出嚟，係啦，分動啦，我哋嘅係啦。分咗去後。咁我想問下呢度係咪有個差速嘅咧？呢個定係佢咩嚟俾啲咩咧？前後差速嘅啫，係冇3差速。哦，係啦，咁就呢個淨係前後差速嘅啫。係，佢就係波箱1、2波。係，即係都係 full time four wheel 啦，叫做即係四輪驅動啦，四輪驅動。但係前後都有差速嘅。嗰啲臂咧全部金屬嘅。咁我哋砌咁耐車都未見過咁多金屬臂，只係咁耐以前係只係 A800，偶然有啲額外買嘅金屬臂嘅，但係呢架車真係恐怖。車主咧就話咧呢個真係有個齒輪細嘅齒輪咧，去拖動一條天梯嘅。咁咧嗰條天梯應該係呢條直嘅有係直瓦天梯嚟嘅。咁咧就拖到左右。咁照計呢個咧就唔係一個 servo 咁簡單啊，係咪咧 servo 嚟嘅 servo 嚟嘅，推動條軸，跟住就做到個轉，都轉到嘅，轉呢條軸啦，跟住就推呢個天梯子。咁呢啲全部係金屬嘢嚟嘅，好恐怖。嗱，車主咧同我講咧，佢個迫力都係有特別嘅嚇，哇有紋嘅。係真係碟剎嚟嘅，係一個仿真啦 ，Ennis 嘅模樣啦，係犀利，好精緻嘅呢啲嘢。咁呢啲嘢咧，真車都有要買嘅，真車都係 option 嚟嘅嚇。咁但係依架車咧，亦都有呢啲 option 啊。嗱，同真車一樣咧，原來呢個碟剎咧都有直徑之分嘅。咁而家呢個 option 件咧，個碟剎咧，即係我哋嗰個鮑魚咧係大好多嘅。咁所以咧就要另外用一個鈴啦。佢原裝嘅鈴咧，原裝鈴就係呢個定係呢個？呢個就俾你用細鮑魚。佢都冇拎到原裝鈴啦，但係呢個咧用細鮑魚先得啦，即係細碟剎先得啦。比較細。係啦，因為佢太厚啦。個鈴框比較細，所以就要用翻細鮑魚細碟。係冇錯，即係22寸同24寸嗰啲類似嗰啲分別啦。哇！所以咧，其實呢個鈴咧，呢個鈴同埋胎咧變咗要作為裝飾啦，就等於我哋換咗 option 之後咧，要將自己條胎諗下點樣
啊。點樣去安置佢？嗱，但係成套嘢咧可以擠到喺個篋度咧，咁即係如果你女朋友啊或者太太炸型咧，都唔係好阻定啊嚇，即係原來都可以好企理嘅。因為呢個都可以執埋支控入去，其實係啦，我想問下呢個篋咧係你特登整出嚟俾佢啊，定佢原本已經有啲咁嘅嘢咧？呢個都係 option 嚟嘅，option 嚟嘅。O.K. 原來咁嘅，啊原來個篋都係 option 嚟嘅。啊，咁你嘅買呢架車嘅時候咧，你就要考慮埋啊，最好就買我呢個篋啦，咁又可以收得好好，咁啊屋企人炸型都唔使驚。個就個差速啦，係。咁呢個就係個4輪轉向嗰份 O.K. 嘢啦，咁就靠一個 servo O.K. 轉動去做一個左右 O.K. 轉。呢啲 servo 咧，我通常係真我哋做飛機用嘅。係啦。但係咧，哇，好細個，而家個 size 好細個，俾個手指大家睇到啦。係啦，呢個細 servo 係好細。咁咧就係我嚟做4輪轉向嘅。所以你都好清楚見到佢嘅成個4方架個尾膽咧，佢真係做咗出嚟嘅。係。跟住就再冚落去個車架度，咁其實都係好着真嘅呢啲嘢，所有嘢真係完全係。咁你見到個尾臂咧，真姐嘅尾臂未必係成90度你睇嗱，佢係斜嘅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喂，呢支嘢係咪要較長短嘅咧？呢度到時係你自己想較翻你個尾套煙啦，都得嘅。係啦，自己想幾多套煙㗎啦。O.K. 哇，犀利係。只不過佢唔係反牙啫，可能真係要擰出嚟嘅，再擰啦，係哇！不過但係好像真，真係精髓嚟呢個位。呢個其實個尾膽真係呢個好靚嘅尾膽，好正，好靚。咁我自己撳下先。啊，有翻咁上下硬，因為佢嘅車好重，係啦。我都講唔到俾大家幾重啦。佢話好似細路仔咁重嘅，哇緊要！好，車主話咧打開埋俾車頭個 diffuser， 睇下裡面係點樣啊！咁我估計當然有個差速啦，咁但係車頭先係真正引擎嘅部分。咁究竟佢用乜嘢扮引擎咧嚇？呢個係架電車嚟。咁但係咧，佢唔係打算淨係行到咁簡單，啊仲有把風扇嘅，呢度好清楚見到啦，係可以行到嘅。即係着咗車個風扇就自然着㗎啦。係啦，咁啊都係一個咁嘅 A 臂啦，係麥花臣避震式嘅避震。雙搖臂嚟。麥花臣。麥花臣。係啦，即係一支。嗱，做埋。麥花臣通常得一支臂嘅啫，但係佢而家其實上下臂嘅，即係有雙搖臂嘅真車。啊，就唔係麥花臣㗎，唔係雙搖臂，麥花臣係一臂嘅啫，係雙搖臂嘅。即係話咧，依架車係前後都雙搖臂。係啦，你會見到油壓犀利，要整啲先。係啦，係啦，嗱，係啦，咁亦都咧有晒幾何啦，上面短臂，下面長臂啦。咁呢啲應該係真係有啲膠㗎。係啦，真係好似真車嗰啲膠咁啊。哇！因為都始終金屬撞金屬啦，係有損耗，所以佢都廠都做咗。咁但係呢個係真係波頭嚟嘅，波頭嚟嘅呢個波頭，咁就都係夾住一塊銅片做。哦，係佢另一邊咧係有塊銅片夾住個波頭咁樣。O K。係啊，上落去嘅。咁所以咧，你睇下嗱，我而家喐佢咧都冇乜虛位嘅。冇虛位。哇！厲害真係，哇！點做到？係啊，好。即係我哋就會咁做話，如果金屬同金屬點樣冇虛位咧，原來佢有嘢彈住嘅，即係有彈力嘅一塊戒指啊！佢係佢有塊銅片啊，有塊銅片。銅片係撳住呢個波頭咁樣嘅。咁你睇下啦，我而家點搖佢咧都唔喐嘅，犀利，好厲害。咁咧車主聽講話咧就係疫情期間咧就用1個月到嘅時間砌嘅。咁如果唔係疫情咧，我相信佢3個月都未起到貨。厲害！嗱，大家咧就會睇到呢條片啦，同埋遲啲比依架車更加新嘅一架慢爬車。咁到時咧我就會打開個盒俾大家睇啊。而家咧用 FlySky 呢一 set 嘢嘅原因就係因為佢話座底都要10 channel 啊，8 channel， 座底要8 channel。咁如果你用3和咧就出現問題啦，除非你都冇啦，冇辦法啦，你3和就算有多個接收都冇理由拎住兩支用啦。
咁佢話用呢個控咧，或者用負他把都問水地控到呢架車嘅。總言之，即係8 channel 或以上。咁咧，佢而家呢架車咧有2個接收喺裡面嘅。咁你當然可以用1部啦，但係你就會更加論盡啦，即係啲線咧接駁就有排搞啦。咁所以咧，佢用2個接收都係一個好聰明嘅辦法。咁你就要諗下，你買支控咧都要諗到架車，係啦，要接受到應付到呢架車，犀利。我都用嗱，我忍唔住咧，又拍低佢嗱，佢點樣用呢支控可以控到呢架車咧？咁即係其實好多控咧都唔得嘅。係啊，咁你可能要用棍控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即係如果慣咗用牌控嘅話咧，可能你嘅選擇唔多嘅。係啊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嘅選擇。佢講下係咪有啲咩特別？其實 function， 因為都呢架車都比較多。係啊，咁點樣可以知道用咩掣做啲咩嘢咧？咁啊，平時咧油門啦，係睇轉向啦，係啦，好啦，最簡單兩個啦。我哋平時1、2波咧就會用呢個一波，係空波、2波咁樣去做一個1、2波選擇。係好啦，咁我哋做燈嘅時候咧，因為廠佢本身做咗一 set 燈做咧，係俾你做好着細燈。着大燈，着大燈嘅頻閃，咁樣唔同嘅 function， 咁咧即係輪流做出唔同嘅燈嘅色。係啦，咁我哋會用呢個弧中掣呢個，咁一下兩下去啟動嗰啲燈，用邊組燈。呢個係轉彎嘅微調嚟嘅。其實本來係轉彎微調嘅，但係佢竟然可以愛嚟控制燈嘅。我就將佢轉咗做我嘅車嘅 function 燈。咁就變咗，咁我呢個咁會比較方便啲。啱。咁就算呢架車經常咁咪話轉微調咁都係撳翻裡面再校翻個微調嘅啫。係。但係呢個我會用多啲，所以我就將佢就擠咗喺上面啦。其實你可以有自由地選擇其他掣做燈嘅，即係其他 function 嘅嘢啦。哦。所以就比較方便啲。好啦，咁頭先仲有啲咩咧？響安啦，我哋呢度會響安就係咁，一撳就888啦。係。咁呢邊咧，我係呢個做一個拉 handbrake 有時即係其實都係好似冇乜用啦，但係幾過癮嘅。有時撳一撳咧，見到佢喺度拉手掣就幾得意嘅。象真嘅嘢梗係咁噶啦。係啦。咁我就 set 埋個4輪轉向，咁我會 set 咗喺呢度。撳住就4輪轉向。唔係撳一撳佢就 turn on。toggle。係啦，再撳一撳佢就熄翻。咁你可以選擇轉彎用唔用4輪轉向。係啦，因為都幾大影響嘅。係有甩尾嘅。都唔會甩尾啊，因為佢車比較重。所以咧，我都如果各位買咗呢架車之後咧，4輪轉向咧係比漂移胎難揸嘅。用漂移胎嘅時候就可以用啦。但係咧，你話屋企玩泊車咧，4輪轉向係 OK 嘅，幾好嘅。係因為佢可以細角度。係細角度，即係個圈會細好多。係。但係如果高速咧，你用4輪轉向出事啦，因為佢車重同埋佢啲胎有翻唔想咬嘅，一轉彎咧有機會會翻車。OK。因為我哋啱啱嚟到香港嘅時候試過。咁你行得好慢咯。去 JV 跑過半個鐘頭試過，咁就真係唔可以亂咁用。嗱，所以你睇下條胎咧都有蝕嘅跡象嘅，少少嘅，同真車一樣嘅，好緊要啊！比較重嘅車。係，我都其實想問你玩咗幾耐嘅？原來起碼都半個鐘喺 JV。呢個嗰陣時嚇走好多其他車嘅。唔係，其他真係好多謝啲車友話，見我哋試新車真係。嗱，我哋見到，如果我哋見到佢喺度 JV 度玩，我一定會停晒喺度睇啦。班車友好人，就話你試新車。俾成條車你自己玩，冇問題啦。多謝晒，真係冇問題啊！真係好好人。跟住我哋拍完片，跟住好快又俾翻個車俾人哋啦。咁你諗下呢個，但係觀眾亦都可以諗下用呢個控啊，因為呢個控咧價廉物美，係咪啊？係真係。好似嗰陣時咧，呢個係千零蚊，千中咯。係啦，嗱，千零蚊嘅啫。咁你諗下，即係一個祖國嘅千幾蚊嘅控咧，個功能咧比得上其實係好，可能仲犀利過，可能仲犀利過一啲外國嘅控啊！係啊，因為佢因為俾你玩多好多唔同嘅嘢。咁但係最近仲有個再新呢個型號咧，就貴咗好多啦，咁呢個要即係補充資料啊，犀利！我差啲忘記同大家講咧嚇，呢個鈴咧除咗靚2嚿金屬夾鈴嚟嘅，原來仲有螺絲喺裡面嘅嚇，呢個真係絕頂啊！
嗱，而家真係，唉，我諗都諗唔到咧，原來仲有啲咁嘅嘢嘅嚇。點樣揭出嚟㗎？就係用手指甲。係啊，就一腳激死我！嗱，多謝新相識嘅神秘人 L， 我哋叫做西毒啊，一啲好介紹啊！呢個牌子咧，原來仲有一個新車，一個新車咧就係阿神秘人 L 咧就借咗俾我，而家喺架車度咧就要揾人幫手先拎到上嚟，因為重得好緊要啊！究竟裡面係乜嚟咧？留意下一次 Billy Speak 上面嘅 unboxing 咧，你就揾到所有呢啲咁嘅片啊！當然啦，我 unboxing 咧有成幾百條片咁，但係嚟緊呢一條咧就會講呢個開盒片啊！究竟呢個牌子仲有啲咩產品咧嚇？如果你揾 Billy Speaks 嘅testing equipment 咧，就會有類似有依個 R44咧，我哋試驗下究竟有啲咩裝置啦，或者其他遙控元件嘅一啲測試片段啊！隨時同大家見面，再見。